我哋由池袋買巴士嚟到眼前呢個穿越站落車。呢個站係一個新站，可以去到冰川神社嘅。咁呢個站係新站嘅關係呢，我會補返啲資料喺呢條片嘅 description box 裏邊嘅。咁穿越又被稱為小江湖，咁附近都有唔少嘅鋪頭仔啦，有啲係賣果子啦，有啲就有時鐘樓咁樣可以俾大家參觀嘅。穿越嘅美食最大嘅特點呢，就係有番薯片，同埋附近呢，你都會見到有賣嗰啲日式傳統糕點啦，同埋鰻魚飯嘅。終於嚟到呢個冰川神社啦，咁嚟到呢個門口側邊呢，會見到有個魚造型嘅木牌，可以俾大家影相留念。咁呢個神社最大嘅特點呢，就係佢嗰個御神籤呢，佢係用魚嘅造型嚟嘅，咁就唔係俾你抽嘅，係我嚟吊嘅。咁呢個魚嘅造型嘅御神籤呢，係我嚟吊嘅。咁你吊起嗰條魚呢，入邊嗰個魚嘅口呢，係會有嗰支籤紋喺度嘅。咁呢個魚嘅造型嘅神籤有兩隻色，有紅色同粉紅色嘅。咁佢會有啲期間限定嘅顏色嘅。一嚟到可以試下玩下，下條片再見。